真係燒緊度喎，好熱啊個炭爐，超正。上裝燒鵝上裝，啊！佢呢隻靚喎，脆皮。脆皮嘅，係啊佢皮下邊又唔係話好多油脂，最緊要新鮮，係嘛？係，同埋啲皮又咁厚。哇！係嘅。嗯，比較同佢相似嘅咧係嗰個廣州嗰、個邊一間咧？萬年燒鵝有少少似。哇！哇！好正喎！哇！好正啊！呢度有嚿榴蓮，我哋仲有咁大嚿榴蓮啊！我哋要先。哇！抵啊！呢個唔係芒果榴蓮，呢個係草積分添，楊枝甘露。好正喎。係咯，哇好正喎睇落，雙皮奶有奶皮嘅。正宗喎。我哋大屈士，呢個係咩湯？我哋要揀江魚我呢個湯我第一次拖見，葉皮，咁啊揀東回食，真係唔知係咩嚟。然之後咧揀。我哋坐一隻船上，咩都有。我有呢啲咩白貝鯪魚球、象生紅嘴包，同廣州嘅唔係好同。我有呢個鮮蝦百合餃。誒呢個叫鳳尾餃啊！唔係順德就叫鳳尾餃，順德叫鳳尾餃咩蝦餃啊？如果你嘅靚，感覺就好似大粒個城市喺順德嗰粒啊！咧。你咪話翻到去都唔見呢一隻景色。係啊，廣州好唔見。係啊，對面啲小説，可成啊！當唔係晏晝3點3有得嘅。不過食3點3下午茶。食完咁樣嘅。都幾實淨。奶粉，狗仔鵝奶粉，我哋米粉嚟嘅，米粉嚟，好多地方都叫呢種做奶粉。嗯。濕炒牛河，接落嚟啊，到炒牛河，濕炒嘅做法嘅，呢個幾好，又有兩條菜咁配，仲有兩條菜添。250蚊。但係就唔係呢間房冇。不過250蚊我哋就減咗啲優惠。呢啲樓6200。攞一招咁一隻吊住，菠蘿包，哇！呢啲奶油包3個9，早上9點啊！我哋上高速去開平啊！好大雨今日，大雨都要出門啊！廣州啊，一年有1個月係咁樣樣，超級大雨啊！咁啊，前面個車牌都睇唔到啊，大雨大雨。完全大雨大暴雨，超級大暴雨。乜都睇唔到啊！能見度5米啊！我打雙閃先仲要。哇！慢到咩咁啊車？呢個係高速嚟㗎，依家時速係30幾公里咋。高速啊變低速啊！開廣佛高速。沈海啊，廣佛高速啊，而家叫。係啊，終於都冇落雨啦，過到嚟呢邊西面，就係廣州落大雨。九江大橋啊！過咗呢條江就係進入鶴山，九江大橋。
曾經有條船咧撞咗呢條橋之後，跟住仲要跌咗幾部車落去，嗰啲運沙船撞冧咗呢條橋，就係旁邊嗰度，呢度中間後期起。而家應該固定加固咗，真係估唔到，一件好大嘅事情啊！嗰時係呢個運沙船撞冧咗。正式進入學生大雁山嗰度係，又大翻雨。入開平啊！哇，今日開車真係艱難。開平又多嘢食啊！黃鱔煲仔飯、煲仔粥、燒鵝、碌鵝，唉，講都講唔晒啊！落高速啦，開平東啊！睇下幾多錢高速費？月山鎮啊，開平月山啊！係咪3.3下午茶嗰度？哦。49蚊，由廣州嚟到開平月山，100公里差唔多咯，5毫紙1公里。哇，都好大嘅產業園喎！一路往前面都係，全部都係餵肉。唉，開平嗰啲餵肉啊，真係犀利，出口全部出口，水口鎮啊嗰度，全部都係廠房。呢邊係工廠區。全部都係產業園。開平啊，都啲產業都幾多。呢邊全部都係工廠啊、船舶啊，做激光嘅。哇！全部都係各種各樣嘅工廠。呢啲係嗰啲生活區，即係嗰啲宿舍啊，工廠宿舍。基本上都係做餵肉多嘅。佢又分得幾咩啊？工廠全部喺呢度。不過我哋而家要去市中心，有啊造紙嘅。太舊，台山睇。台山有啲遠，開平算係咁。各種產業都好完善，旅遊業、工業、農業，樣樣都有。房地產嘅就唔係話做得好咩嘢，唔係好瘋狂。係啊，即係唔係瘋狂嗰種，唔係惠州嗰隻形式。呢邊有啲高樓，佢又唔係話嗰啲起咗一大堆爛尾嗰啲冇乜，基本都有人住。係啊，即係咁先至咩咯，企得硬咯。私人夠膽買。私人買啊，同埋，或者你起到之後咁啊，得棟樓喺度又冇乜用。你睇下呢啲49萬，3000幾蚊一方。5000幾蚊，有啲平啫，3000，我啱先寫3字頭。巔峰之作。所以而家賣樓啊，真係唔憂你冇得買。我呢邊全部都係做二手車㗎啦。而家湖
唉，落大雨啊！11點啊，飲早茶變食飯啊！真係好我城涼。啊，城堡咁喺度。哇！呢道門天鵝廳，哇！嗱，呢邊呢啲又得。真係好靚，哇！有呢啲位啊，不過佢開唔開㗎啲嚇？一隻艇咁嘅，係啊，可以啊，好啊，啊，唔係或者你可以行一圈都得，去呢邊第一台客啊，慢慢揀船，哇，好靚喎嗱！呢度好啊，好。依家依邊，哇好多船喎嗱，喂，呢度咯，呢度啊。好啊好。哇，唉，好過癮喎呢度，浪漫啊夠。兩個人，啲環境都幾靚下。啊，舒服喺度，好早啊，人影都冇，個個坐大廳，超靚嘅環境啊！哦，對面仲有一個咖啡，特食嗰啲魚，我哋坐嗰隻船上。好舒服，唉，我城啊！有冇茶點咧？我有大廳嘅，咁啊梗係唔坐大廳啦。兩個人都可以坐呢隻船，呢啲係6個人嘅台嚟嘅。不過因為今日係平日啦，茶位係5蚊雞啦，咁舒服嘅環境5蚊茶位。咁啊，跟住佢就都係點心，我都唔貴喎啦，最貴真係26。節假日啊，邊度有得坐呢啲位啊？係啊，平日嚟。賭錢都未。啊，都可以。浪漫啊，真係。我就等住。咩都有，有呢啲咩白貝鯪魚球、象生紅嘴包，同廣州嘅唔係好同。我有呢個鮮蝦百合餃。睇下有冇啲唔同嘅咩糯米雞啊、紅糖糍粑、蝦餃。即係而家呢個時間仲有點心食咩？係啊，佢係即係咩都有啦。係啦，直落。直落啊！直落啊！而家茶樓都係咁，因為節假日就梗係直接食飯啦。家鄉煙米角，呢啲就係當地。其他啲都係呢啲咯，好啊！拉絲菠蘿霸王包19蚊，星期一至星期五節假日除外，早上7點到2點，飲茶到2點啊！哇，可以喎，咁啊飲茶又有食飯嘅啦。嗱，咁你又我哋仲原先以為都冇茶飲，佢原來都飲到2點。節假日就應該冇茶飲啊！我哋上次假日嚟都淨係食飯啊，只能夠濕炒牛河、乾炒牛河、瀨粉、鮮餃。
仲攞座喺度打交。係啊，鵝公酥，即係榴蓮酥、絲絨蛋糕、家鄉缽仔糕，呢、個就係呢度嘅特色。我食過酸奶貓爪糕、胡椒浸豬肚、白灼牛肉。嗱，譬如呢白灼牛肉名點都係23，咁嘅環境真係唔算。呢度食過啦，我哋白切鵝10點先有呢啲，不過而家有豉油鵝、鵝掌翼、69蚊燒鵝，呢個幾好食。翻到去食唔到，好少食到呢一隻口味。蒸排骨呢啲係中午點餐，我9點都已經有啲9點半啦，開始有廚師。可以賺咁多鮑魚啊！喺度孵啊！嗰隻公喺頭上飛啊啄你啊！你真係都唔知佢哋係啦。總之喺度吧。奶粉狗仔鵝奶粉。我哋有一次喺嗰個又係喺呢邊食嘅，不過就唔係呢間。開平嘅甚至乎連中山都係咁樣話竹升麵咁，竹升麵都夾起嘅啦嘛。米粉嚟嘅。米粉嚟。好多地方都叫呢種做奶粉。哇！個湯底幾靚。係廣州先至會叫奶粉嘅。嗰隻叫散成奶粉。係啦。如果你去嗰邊就可以試下，嗰個奶粉係糊仔，煎米粉做，真係爛㗎。係啊，佢呢個叫鳳尾餃啊。唔係，順德就叫鳳尾餃。順德叫鳳尾餃。咩蝦餃啊？如果你嘅靚，感覺就好似大粒個城市喺順德嗰粒。你咪話翻到去都唔見呢一隻景色。係啊，廣州唔見。係啊，反為喺順德仲見，嚟到開平又見，大隻嘅。蝦啊，係咪筍咧？哇！有啲似蝦餃，不過個樣唔同。似蝦餃嘅樣。入邊有呢啲叫綠色呢隻貢菜。有啲雲山我覺得黨嘅對面啲小食。可食啊！當唔係晏晝3點3有得嘅。不過3點3下午茶。食完今晚唔使食。唔好啊！食咗3點3晚黑嗰餐唔食嘅，食唔落嘅。但唔知我哋平時食啲牛頭個表面咁多窿窿嘅，咁樣嘅都幾實淨。起碼食咗啲肉入邊有啲纖維啊咁。唔係話好多梳打粉嗰隻。濕炒牛河。接落嚟有到炒牛河，濕炒嘅做法嘅。呢個幾好。又有2條菜咁配，仲有2條菜添。炒牛河，佢唔係一撇糊咁嘅喎。係啊，同我哋嗰種唔同。係咯。好稀嘅隻個芡。個芡唔係話好糊，好沙鑊氣啊！夠鑊氣唔到，好香啊！呢個幾好，38蚊就幾條菜配埋，啱啊我哋。因為如果我哋叫一盤菜咧，食唔到嘅，即係基本上都係夾硬食完啲菜都飽鬼咗。最好就係呢隻，配幾條菜夠。但係佢呢隻汁啊好，呢隻汁啊唔會話平咁，好香。啱先食飯係113蚊啊！開條咪最鹹啲係黃鱔飯啊？黃鱔飯呢個因為我哋細路仔就點解多黃鱔啊？俾個老豆打啊嘛。點啊？係啊。
港台70年代，70年代應該之前嗰啲咧，喺邊度揾到嗰啲咁舊嘅燈？咧嗰啲櫃桶，以前嗰啲課室就係咁樣樣，大概係70、80年代嗰時，就係呢一種呢啲木嘅，因為啲人咧中意喺度刻個早嘅朝早嘅早字。毛澤東選擇。香港哈雷摩托。窩攬。我中意睇呢啲動物。下次我哋去長隆啦，好耐未去過。呢啲好舒服啊！呢個過去啊！咩字？上次我哋坐竹林，開放式廚房。呢度環境係幾靚，嗱，白切鵝、燒鵝，我要啊燒鵝，仲係俾啲細路仔玩嘅。大廳喺嗰度。食完就冇落雨啦，太好啦！唔係開平開嚟啊，依間都幾靚下，我哋一嚟咗2次。廣州嘅車都唔少啦。港牌、澳門牌都有。唔知啦，港車北上。我哋而家就去。一樣嚟到好遠㗎，佢哋都。9分鐘車程就到。不過港車就唔俾去嗰個外省。係啦，啲人話偷偷摸摸咁去，有啲。有啲偷偷摸摸得咯。越易識可以。易識就邊度都得㗎啦。哇！首期2萬大裝修，越買越平啊！倉江大橋啊，呢條橋。哇！2萬，首付2萬喎。2萬可能2萬蚊1成半啦。門喜宴冇錯啦，前邊咧其實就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嚟嘅，就係呢度啦，我哋住嗰個酒店。不過而家唔翻酒店住，酒店而做。同埋昌大昌。大灣區咁多地，呢度其實都唔會太惡劣嘅感覺咯。廣州人就心急去食飯嘅啫。嗱，呢啲樓又係新樓，銷售中心，環境幾靚。特別係翻嚟退休嗰啲真係可以考慮下。南門哇，好靚啊！呢邊。我見到一間啊。呢邊。開平市博物館。係啊，我哋去開平市博物館先。好靚喎呢度，竹柴。即係原先我想食呢個柴火粥喎。今晚睇下。今晚再算。今晚再算。
好好揸，又唔會一個送快遞外賣嘅都唔哇！呢度仲有個免費嘅垂滑梯公園，有個公園俾小朋友玩，仲有啲綠道咁樣，有啲似廣州嗰只嗰啲綠道。哇！會唔會淨係得我哋嚟啊？唔出奇啊，落雨正常啦。哇！嗰個係咪道觀啊？良金山道院啊？道觀啊？咖啡。起勢咖啡啊！啊，個天可以唔會冇雨，可以行下。呢度有個充電站嘅，啱晒啦咁就。不過2點開始貴8毫子一度，哇咁啊平啊！好平啊！好平啊！一般都個零銀錢或1蚊。呢個係南方電網嘅充電樁。開平博物館啊！咩啊？哦，呢度上山啊！呢邊係上山嘅，哇！落完雨啲雀都出嚟跳。哇係！呢個上唔上到啊？上唔上到啊？我哋好鬼怕行山㗎。呢度起碼都10層樓。哇！好搞。哦，烈士陵園嚟㗎，上邊係。喺廣東啊，好多烈士陵園，都係以前入侵嗰時死唔少人。以前我哋細個逢係清明啊嗰啲都要去烈士陵園，小學嗰時啊。廣州就黃花崗同埋嗰個起義烈士陵園。即係好多人話啊，你點解你廣東嗰啲烈士陵園喺正市中心啊，或者廣州嗰啲？對於廣東人嚟講，簡直都唔驚呢啲烈士啊嘛，佢係免費開放，周2到周日9點到5點，周一閉館。哇！博物館啊！呢度有啲簡介。博物館啊，係一個令你快速了解一個地方嘅歷史嘅。特別你話落雨啊，或者太陽曬啊，咁啊嚟呢啲就啱晒。開平歷史啊，哇！3000年前已經有人喺呢度住嘅，開平嘅歷史。16世紀啊，開平就到南洋啊、北美啊嗰啲地方，咁啊跟住就創造咗一啲華僑嘅文化、碉樓文化。慢慢睇下嘅。嗱，你睇啊，開始就已經講以前嗰啲碗啊嗰啲咯。呢啲堅嘢先秦時期呢啲嘢咧，逢係佢越粗糙嘅咧，歷史就越耐，因為近代嘅工藝強咗。所以有時你話啲花樽啊嗰啲，哇！人哋話俾你知係古董啊，你起碼睇下佢係攞咩整先，第一個材質。如果唔係印住清朝咁，你就信啦。而家城牆，原來開平以前係新會新興同埋恩平。個挖的咁多出嚟，挖咗6個都，跟住再設立成開平縣。1649年嗰時啊，1.5萬人。以前都係農耕時代。開平人最中意去邊度啦？美國、加拿大、澳大利亞、新西蘭、南洋都有。
但係我覺得南洋唔多，南洋唔多。多數都係美加最多嘅係，就係講緊我哋觀眾嘅海外移民路線啦，東南亞同北美。而家睇，就咁係去美國加拿大。北美洲最多。嘅原因咁窮咯，就係個字。係啊，窮咯，揾食咯，打仗咯，以前就係呢幾個原因咯。嗱，呢度有一個講打啲土匪嚟到，土客械鬥，即係本地人同埋客家人。係啊，應該係指客家佔地主啊嘛。以前有一句話叫做，就係咁啦。即係廣府人同客家人之間啦，其實都有啲矛盾嘅。咁後期就廣府喺翻珠三角，客家往東遷。鴉片戰爭。鴉片煙槍盒喎，呢個係，即係嗰啲大煙啊！哇！以前啲大煙就係咁樣噶啦，鴉片，而家唔係鴉片，海洛因啊，乜鬼都有出，即係去海外嘅招工廣告喎，哇！發現金礦。係啊，金山亞伯就係咁嚟噶啦。華工咯，去舊係啊，淘金咯，唔係什麼以前叫金山亞伯。哦，上邊係一啲咩條約，紅領巾起面，中美望廈條約。博物館啊，係最直接了解一個地方嘅歷史同埋文化。天然過海，咁你都真係去旅行。以前啲華僑。1947年印尼船票，印尼船票，佢即係依個人捐出嚟。哦，依個入境證明啊！當時嘅簽證。簽證，菲律賓。呢啲都係啲華僑捐翻出嚟嘅，墨西哥護照。墨西哥護照。美國護照啦，以前係咁噶，一張紙。認得嗰隻鷹啦。嗰度都係啲工作證啊咁。華工三件寶啊，剪頭髮、裁縫同埋餐飲咯。三馬刀。帶翻嚟嘅刀叉你睇，以前中國都仲係用筷子攞刀叉，另一種文化。呢個係美國鐵路公司股票，新西蘭都係。基本都係去開採、開金礦、整鐵路同埋南洋橡膠園。又去到新加坡、加拿大鐵路。哇！以前啲燙斗係咁嘅喎，哇！咁細嘅一個手搖，美國嘅一個手搖小縫紉機。係啊，開明馬光啊，美國第一位華人參政啊，官門嚟嘅燒。哇！呢個係美國嘅飲食牌照，芝加哥嘅呢個係，即係餐飲牌照。呢度睇緊係老婆睇緊牌照啊！呢啲可能係睇緊我哋視頻嘅某一啲觀眾嘅祖輩啦，祖輩。佢哋比我哋更加了解啊！開平嗰啲報紙，僑行，家書，一個人寄俾美國嘅胞弟嘅一封家書，寫啲咩嘢？哇！呢啲係腐乳罌嚟㗎，原來呢個我媽仲有，唔係啊，仲有一個媽攞嚟裝咗鹽嘅，裝咗鹽。係啊，鹽罌。好啦，華僑翻嚟肯定起學校啊。其實華僑係捐贈咗，係啊。
以前啊，捐咗好多錢翻嚟嘅。我之後不停喺度講話。熱心僑交，呢都係印尼嗰邊嘅華僑。哇！呢件周恩來送俾司徒美堂嘅衫啊！哇！嗰件褸，以前美國加拿大，哇！全世界都有，多數都係美國同埋加拿大。嚟開平其實真係可以嚟睇下博物館，幾有意思，因為入邊有好多關於當時嘅歷史啊，世界遺產名錄啊，開平碉樓與村落啊。碉樓啊，防盜賊啦，同埋防水啊，都一般都好多層。明代嘉慶年間，防洪防盜啊，大部分都係防洪防盜。你睇下呢一隻就係有少少似嗰啲，佢個窗口好細啊，防盜啊。以前盜賊比較多啊，你唔似而家靠咩嘢呢？靠科技。而家冇咩盜賊㗎，就係靠科技咯，就係靠嗰啲視像頭。哇！好多種，大部分都係啲華僑翻嚟建碉樓。呢個係清道光16年廣東財政廳賣田契啊！大部分都係啲開平嗰啲華僑啊，攞錢翻嚟起嘅碉樓，資金主要來源就係。哇！開平呢個博物館幾有意思喎。睇相嘅我哦，歐美照片立體鏡，哇！有啲咁舊嘅嘢。佢嘅意思喺呢個窿度睇嗰張相就變到立體。以前嘅交嘅人頭稅啊，上個世紀嘅嗰啲即係明信片啊，呢啲係外國嗰邊。外國風光明信片，不過佢冇講邊個國家。哦，呢個美國嘅芝加哥維立公司。哇！手繪碉樓圖紙。哇！呢度好光猛。20蚊都未使今次錢。英文介紹。哦，呢個暖手壺嚟嘅喎，哇！呢啲托盤，哇！呢啲好靚嗰啲加拿大玻璃奶瓶啊，個奶瓶咁㗎，鋁水壺嚟，鋁整，好多呢啲嘢喎，水煙袋、開瓶器啊，紅酒嗰啲開瓶器啊。紅毛泥木桶，香港進口啊，仲要嗱。其實呢啲漆器呢，即係中國嘅，不過後期日本最多，即係因為日本都有一段侵略歷史喺中國嘅，或者係傳出去唔出奇。外國收音機。哇！煤油燈啊！哇咁啊！呢啲係外國㗎啦，已經。因為外國嗰時嗰啲圖紙已經係開始有花紋，比較似近代啦已經。警報探留聲機啊，唱片機啊，美國勝利牌啊，唔知係咪咯？留聲機、黑膠唱片，槍、步槍，哇！真嗰啲德國嘅嗰啲手槍、望遠鏡、
呢啲基本上都係外國嘅，因為以前中國都未人做得到呢啲嘢，所以啊時代嘅發展啊，而家中國就唔好話呢啲槍啊，唉，核武器乜鬼都有，即係以前呢啲工業產品啊，基本上都係外國進口，電視機都整唔到嗰個年代。呢度仲有啲睇電呢個係德國嘅相機，愛克佛。原來紅線女係開平㗎，水口半村喎，出身於廣州西關。祖姐佢喺廣州出世啊！哇，其實以前啲唐裝都幾精細㗎喎，哇，嗰啲刺繡，你唔係話而家咁嘅工藝啊，又好細啊，做到。關德興關師傅，你睇下嗰時嗰啲抗日嗰時啊，嗰啲華僑啊，其實捐贈都好多錢㗎。嗰時已經1400萬美元啦，華僑組織啊。其實以前抗日嗰時，即係華僑係捐咗好多錢，即係呢一啲真係其實要公佈出嚟。你睇下。佢哋都唔係話咁容易噶嘛，基本上有錢都基本上捐晒翻嚟。係啊，有飛機，翻嚟修建鐵路、學校各種，即係救國公債啊，30億啊！海外華僑就已經認購咗11億啦。你諗下嗰時抗日嗰時真係大部分嘅錢留翻嚟中國。抗日嗰時，呢度又係航空救國捐款達到200萬美元。1937年到1945年，買咗62架飛機，即係日軍侵佔嗰時咯。買啲救國券，不過係民國嗰個時間。早期嘅華僑啊，捐唔少錢啊，又出錢又出力。真係呢啲啊，真係出錢出力。生於美國，美國人嚟嘅已經都喺美國出世嘅，跟住佢喺航空學校畢業，跟住翻嚟中國之後，抗日爆發後駐守太原，跟住就1937年嗰時殉國，年僅24歲，張益民啊，唉，即係其實已經可以享福㗎啦，好話唔好聽，都翻嚟救國。即係你睇呢個博物館咧，其實睇到好多嘢，成個新中國。中國嘅近代史啊，基本上都可以喺度睇到。烈士，所以啊，世界和平好緊要。打仗啊，真係啊，冇咩用，冇咩益啊，雙輸。有時間可以翻嚟睇下。開平博物館啊，基本上講述嘅就係華僑嗰啲歷史啊，由華僑敘述成個歷史，成條線都同華僑有關，可以翻嚟睇下咯。特別啊，其實啊，特別嗰啲愛國主義教育，其實啊可以睇下，因為華僑其實真係啊做到好多嘢。以前你淨係睇嗰個捐款啊。嗰個捐款啊，出錢又出力，
到最後有啲甚至乎犧牲埋，命都命都冇埋，錢都冇講。其實真係佢已經係第二代去到美國出世嘅啦，都要翻嚟。嗱，呢度上去就係烈士陵園，烈士陵園。所以有時有一啲嘢啊，真係有啲真係唔可以忘記嘅歷史，真係。即係如果你又冇華僑啊，可能抗日戰爭嗰時都冇咁快結束，或者會。夜晚呢條街都幾哇！呢條街旺啊，上次啊揾位都揾唔到啊。不過依邊就嗰啲十字路口要睇住，因為冇紅綠燈啊。好似係大概呢個位啊。流行啊嘛，係啊。食牛咩嘢啊？牛腩粉定咩嘢咁啊？又食嗰個鵝，好好食啊！哦，呢邊係花卉公司花場啊。左邊。係啊。粵菜館。哇！呢邊好多嘢食啊！燒鵝68蚊半隻，哇！抵到啊！68蚊半隻燒鵝真係，我未見過咁抵啊！番禺都冇咁平啊！我都話開平好多嘢食嘅。雲頂華庭。誒，開門未啊？哦，依家黃氏許甜品店招兼職啊！呢一間冇錯，就係呢哦，冇完3300，3000得2014年嗰時。雙皮奶要一個得啦，真係。係要一個。揀個依個唔要，要個要個榴蓮雙皮奶。再睇下有啲咩嘢。我有小食類，芝麻糊啊嗰啲又有10蚊。牛奶湯圓9蚊，桃膠椰汁黑米，牛奶桃膠雪燕14，可以喎呢個。榴蓮楊枝甘露先係23，哇可以要呢個，使唔使啊？咁啊2個榴蓮，冇錯。如果係咁啊，嗰個唔要係咩咯？榴蓮雙皮奶。係啊，就要成一個普通嘅啦，唔好咁太多榴蓮。暫定呢個先。榴蓮好粉啊！榴蓮腸粉，幾多榴蓮啊？芒果腸粉啊！呢度食過啦，楊枝甘露、麻薯。都係10蚊10零蚊，睇落都可以。鳳凰奶糊14，紅豆沙、椰汁西米、馬蹄沙，7蚊雞，港式馬蹄沙，芋泥鮮菜。呢度2點先開門。即係港式甜品都，芒果西米露、芝麻糊啊咁，有啲傳統嘅龜苓膏啊嗰啲都有，黑涼粉啊、紅豆沙、陳皮紅豆沙、綠豆沙，哇好多間，基本上諗到嘅都有。澳嚟又冇雙皮奶，雙皮奶都幾勁，我仲多過去佛山嗰啲、順德啊嗰啲，姜撞奶哇好多，水牛奶喎，
可以試下草積分添，楊枝甘露，好正喎。係咯，哇好正喎睇落，雙皮奶有奶皮嘅，正宗喎。哇哇好正喎，哇！好正啊！呢度有嚿榴蓮，我哋仲有咁大嚿榴蓮啊！我哋要先。哇抵啊！呢個唔係芒果榴蓮，呢個係23蚊嘅喎。係啊，真係有榴蓮喎。嗯，法國佛山呢啲意外咧，我見過最好係呢個，都咁好喎。我食下呢度先。有入邊芒果，哇正喎！哇似樣喎呢個。嗯，你諗唔到喺開平係見到佢咁喎。好食喎！哇好食啊！哇！呢個都得。咁大一兜，喂，呢個得喎，呢個相對唔差，冇揀錯。似樣喎。我哋都揀咗好耐。係啊，我煮咗驚佢哋望咧，其實就南海做嘅，而家好多都係。咁佢咧就會有一支支咁樣送過嚟嘅，咁然之後咧就最緊要係師傅手勢，師傅其實俾心機要做得到，係啊，榴蓮。就唔係嗰啲咩開咗嘅咩蒸嚟食咧，唔係嗰種。哇！嗯。哇！呢度得啊！哇！如果翻去有呢隻都可以啊，有心機就。接落嚟都試下佢呢個啦。其實好後生咋佢哋，即係店家、店主幾個女仔咁。哇！好正。最起碼個芒果好正好正係新鮮嘅，唔係嗰啲。好正啊！仲有個碗都好有格調啦。可以喎，唔會好甜。我哋大灣區嗰啲食物精髓喺晒度，飲食文化。我都話番禺喎，開平都好嘢食啊！開平都好嘢。慢慢揾，做得好細啊都。嗯。嗯，特別嗰啲港車北上嗰啲啊，你唔好往東行啊，一定要往西行啊！嗱，呢度如果你揸電車嚟做咗充電先，歐標啱先喺度啦，南方電網記住，我諗你默想下先。係，順德冇咁大杯，冇咁大碗，好細啊！順德嗰碗。嗯。幾好，食夠8碗仲可以送多一碗。啊！如果想食糖水，可以試下呢一間，我哋試過都唔差，即係你哋離開嘅。我呢度就係一個住宅樓啊，對面就係人民公園啦。呢邊仲有一個公交車站，4部公交車。哇！對面係僑味館啊，僑鄉美食啊，好多嘢食喺邊。開平地方菜呢邊2蚊雞，勒涌站到義祠。哦，3部公交車，呢係人民公園站啊。開嚟呢啲公園睇下。公園啊，都係免費。哇！啱啱落完雨之後出太陽，罩面嘅嗰啲空氣係。
呢度有一個咩嘢？開平市哦，啲乜黨群服務中心少年宮啊，開平市青少年宮。好曬啫，前面應該係音樂噴水池。嗱，嗰度幾好，公園入邊啊，唔知係咖啡店啊，好悠閒。公園入邊賣水嘅，基本上都係3蚊啦，水係3蚊，咁啊同便利店一樣，冇咩人。得我一個遊客，我都有2個，好舒服。呢個湖嚟啊！哇，啲環境好靚。有少少似廣州嘅麓湖公園，不過冇咁大，佢就樹底下就好舒服啦。呢邊就係圖書館啦，搞得都幾好，環境好靚。呢度啊，好悠閒啊，好超嘅，即係嗰種講法叫鬆弛感。香港4邑商工總會圖書館，為咗呢一啲嗰啲係啲乾貨類啊，攞嚟煲湯嘅，我有時煲剩嘅。冇啦，食埋一啲咁多貓條，唔記得帶先。冇味，掘尾龍。呢個圖書館，青少年圖書館，又唔記得帶返啲貓糧補充。有時去下公園啦，可以餵下，見到佢哋。少年宮好特別啦，呢個建築好似一道門，佢入邊係一啲碉樓咁嘅樣，好似係好大啊！上邊係咁樣。準現房6100蚊，基本上都係6000蚊左右，6000零啊咁，即係新樓。哦，呢度入去有一啲碉樓嘅，我記得。好多開平直達香港嗰啲車，都係中旅嘅。中旅都幾咩嘢而家，以前唔覺啊，即係好多中旅嗰啲咩巴士。鵝城、鵝公村，哇！真係超級快。嗱，好大一間仲要。跟住呢度出去呢，就係有一啲江邊，又係好多嘢食喺一邊。開平真係誇張，嗱，江邊嗰度又有，即係右邊呢度係啊，好多餐廳啊，呢度錦甲軒、只做乳鴿，即係依間啊？唔知啊，大啲。我覺得好似開平旺咗，係咯。即係多人咗，
前冇咁多人，我覺得。而家啲車密到咩咁樣。咁啱收工時段。我要食飯。好多都係做嗰啲裝飾啊咁樣呢條路。哦，呢度黃鱔飯，台山嗰個咩第一家黃鱔飯。興華。興華。風發飯店，哇！佢哋啲飯店真係好密喎都。真係呢邊係啲村。其實我哋就冇住到入去開平嘅市區，但係喺佢嘅郊區都旺到咩咁。哦，放學。學校啊，長沙實驗學校，我成日覺得好似喺湖南咁樣。長沙呢度又叫南河公村就呢度啦。柴火風味餐廳。走最右車道，即將向右前方進入進右專用道。哇！真係好多車，啲小朋友放全部都係車，好多人啊，多車又多人。哦，呢度東坡樓喎。東唔東坡樓啊？呢個就係我哋最初想揾嗰間啊。唉，真係唔打唔着啦嗱。導航嚟咗呢度啊。唉，真係。呢度啦。唉，既然嚟到，梗係嚟啦。嚟到啦嚇。地標美食喎。係啊。早茶咗7.8。其實我哋就係揾呢間嘅，揾唔到嗰度導航。係啊。老婆喺度話。我話都唔會推薦食嗰啲，一定錯。停車啦，掂，今次仲唔發達？早茶7.8折啊！文東坡樓優馬崗喎，慈明橋香。哇！停滿車啊，知啊 ，OK 啦。仲有停車啊！而家幾好啊，即係好多時俾你食完個飯咁，你充滿啦。荔枝柴燒鵝、乳鴿，有黃鱔飯嗰度。翻去食燒鵝仲食唔食黃鱔飯？晚市特價3選1，有蝦、紅燒乳鴿9個9。兩位。好啊。自己揾張。冇擺嚟呢度。邊度？松茶你。好啊。嗰張得唔得？係啊。呢度好啊。好。哎呀，東坡樓啊，本啊88。10大推薦菜，焗雞啊咁樣，掌翼啊咩都有。咁啊，仲有啲燉湯啦。鹹蝦醬、啫菜花、乳鴿啊9個9一嚟，仲有冇叫乳鴿，因為燒鵝又燒啦嘛，咁我哋就叫咗個蝦特價白灼蝦咯。有特價蝦㗎。係啊，好豐富。我哋應該食晒，跟住就有啲濕濕地口嘅海筍雲耳節瓜。咁啊，有啲濕濕地口嘅啦，就係咁啊，都係平時我哋點嗰啲啊。上菜咯。好。僑香家常菜，蒸黃花魚、墨魚餅啊，娃娃菜蒸水蛋、浸腐
做咩嘢？原先諗住點呢個嘅炒飯，不過諗住啊燒鵝會比較燥熱啊，配翻白飯。配翻白飯，同埋呢一個佢係4人份嘅。你自己睇住日我哋有冇叫到佢啦因為個煲仔飯其實可以出去食嗰啲細煲少少嘅嗰種，即係專門食煲仔飯嗰啲。啊，呢啲係海鮮啦。啊，135啊，可以啊嗱，有個特價咁樣啦。我哋叫做68蚊嚟啲燒鵝一個係嘛？啊，叫住白飯啦。靚女一個白飯，一個上裝燒鵝上裝，啊，佢呢隻靚喎，脆皮。脆皮嘅，係啊佢皮下邊又唔係話好多油脂喎，嗱，好靚嘅真。但係呢個皮點解呢度啱嘅？又唔會話好肥。呢隻燒鵝好正，嗰啲脆皮係脆啊，有咁厚正，同埋化，最緊要新鮮。係，同埋啲皮又咁厚，哇！係咪？嗯，比較同佢相似嘅咧係嗰個廣州嗰個邊一間啦？萬年燒鵝有少少似，即係又係咁樣脆皮。嗯，開平都好嘢食，我都話一定係往開平啊、台山啊、江門啊呢邊，往西行先多嘢食。往東行啊，冇咁多嘢食啊。東面啊，即係潮汕嗰邊，食嚟食去都係嗰啲。酸梅醬。哇！真係一咬落去咧，好食，真好食，一定要嚟，真係不得了。呢個係我食過排得好前啊，真係排得好前啊，超新鮮超脆。呢個係咩湯？我哋要揀湯魚我呢個湯我第一次拖見，熱皮，咁啊揀翻東回食，真係唔知係咩嚟。然之後咧揀包，海筍啊，原來叫，配燒鵝啱，都幾密嘅配喎。燒鵝啱啊，嚇！唔使咁做嘢。土筍啊，係海筍啊，唔係土筍。試下呢個係咩嚟？可能應該係海帶一類啊。切到嗰嚿皮膏出嚟咯，冇咩味嘅，有少少似啲海帶，係嘛？但係比海帶好食，粉粉地咁啊入面，爽，軟軟地。哇！呢個好食啊，嗰個有少少似海帶，但係比海帶好食。海筍啊要，好似肉咁嘅質感。今日係星期幾啊？閒日嚟㗎啦。星期三，係啊，星期三。星期二，星期二。星期二啊，都幾多人㗎。真係燒緊度喎，好熱啊！個炭爐超正。我哋喺呢一間度食啱先，停滿啊啲車。最主要嗰個鵝靚馬缸鵝，原來用嘅係。走右邊兩車道等燈，哇，好靚，仲有啲晚霞喺度。路有不禮讓行人，同不按規定車道行駛影相。超靚啊！路段限速80。我哋就係圍繞呢條路嘅附近周邊多嘢食到咩咁樣。賣樓啊呢邊。可以啊，呢個生活區，即係佢就冇老城區嗰邊咁舊。嗰邊太舊。啊，嗰邊有啲舊啦，嗰邊。因為可能都仲爛過西關嗰啲。咁梗係啦，佢都係騎樓嗰啲咁樣，同你西關有得揮啊嗰邊。呢邊係新樓，
實用率超140，東匯城啊，一個叫。我哋就係嚟呢度行下咯，準備。哇，好方便喎！我哋揀呢度。你知點解呢個酒店我猛嗌好就係咁解？我就覺得旺咗好多，真係旺咗好多。哇！又停滿車，唔知有冇位停車。停滿車，不如我哋翻去酒店停啫嘛。我哋唔好喺呢度停，掉低喺酒店再行過嚟嗰個。過嚟啊嘛。上邊有飲茶，通常咧商場入邊嗰啲咧，我哋就麻麻地嘅。不過聽人哋講話呢個唔係好中意商場嗰啲餸，都唔錯喎。廣州都有啦，都咁一樣叫點心王子，都係嗰啲嘢早茶。呢啲3房啊5600蚊一平方，4房啊6200，任揀。跟住對面呢，就係大超市啊，大型嘅購物中心。跟住旁邊啊飲茶食飯咩都有。呢度真係可以喎，旺咗好多係。250啊呢間房，雙床。樓下係咩啊？睇下。樓下就係最停車場，後邊咗塊地爛地。佢呢度係側面，嗱呢邊就係嗰個對面嗰個購物中心。對面應該有啲辦公室嚟。呢度要關窗簾啊！250蚊。但係就唔係呢間房冇咁。不過250蚊，我哋就減咗啲優惠。如果冇優惠，我就唔會訂呢個嘅。係咯，其實佢隔離我哋之前住嗰個華美達幾好嘅，海倫堡嗰度又夠大喎，一入到去又有陽台喎，好開揚啊嗰度。因為呢啲咧，通常呢個城市便捷酒店咧，我就覺得係喺市中心，但係佢就好細嘅，好細嘅，即係間房嘅格局。咁啊，正常咯。不過佢廁所應該可能有加熱嗰啲啊，即係咯，唔知係咪應該有加熱功能？咁啊乾淨都算係乾淨，通常連鎖酒店都可以衞生就，連鎖酒店啊衞生就，即係反正軟件你肯定知係點樣樣咯。軟件就即係例如啲水啊、拖鞋啊、各種啊嗰啲，你肯定知嘅。基本都有齊嘅，洗衣袋都有，乜充電線啊嗰啲咯，同埋燈光應該都會夠咯。主要連鎖酒店咧就唔使煩，有一定嘅標準。如果係嗰啲酒店，其他嗰啲酒店咧，得一間嗰啲咧就碰運氣啊，有時就碰運氣啊。連鎖嘅咧就一般就你起碼知道個軟件係點咯，例如啲枕頭啊各種係你肯定知道4個枕頭咧基本嘅啦，呢個4個枕頭，一個高嘅，一個係矮嘅，即係佢就軟件達標。咁啊，至於你話個房咧，一般都會細少少都唔出奇，都冇所謂細少少。呢度有個好處係俾4支水咯。我住1晚俾4支水，驚你有蚊啊，整埋蚊香啊咁樣。不過我哋都好少。洗衣袋啊，孭得齊啊。食煙就肯定唔俾噶啦，食煙就。但係唔知點解佢有煙盅喎。食煙肯定唔俾啊！即係如果喺香港、澳門嗰啲咧，唔得嘅。佢會寫明根據咩條例第幾條咁樣，禁止吸煙寫。係啊，寫明咩條例啊？佢係。依家啲連鎖酒店都內卷啊。嗱，呢個你啊仲可以，洗囉柚啊幫你。吹乾，除咗加熱，仲有呢啲功能，即係都係用啲智能馬桶啊！
牙膏、牙刷、浴帽，黑妹嘅佢係用啲牙膏就。呢啲樓6200，旁邊仲有個魚塘。性價比高啊！開平幾千蚊，即係你話譬如你話退休生活咁樣 OK 啊！特別係即係喺海外或者咩嘢香港啊，你以前喺即係家鄉喺開平嘅，可以真係睇下呢附近。嗱，呢啲應該係嗰啲公寓樓嚟嘅，呢一隻就公寓就仲平。你睇下呢度全部停滿車，誇張到。好旺。麥當勞蘇叔。哇！我幾耐未見過呢個造型嘅麥當勞，通常都係坐喺隔離咁樣影相。9.9咖啡。好啊。呢度全部都係買呢啲冇嘅。運動品牌多。仲有樓上餐廳咁嗰啲滑咁啊，賣樓。一樓都係賣金。好鬼旺，都算旺嘅。因為咧，發車。我呢邊食街喎。哦，西餐廳。港式茶餐廳。啊！你話咪話商場嗰啲都點都唔夠啊！粵菜酒樓啊，都係粵菜酒樓，即係佢嗰啲粵菜酒樓火爆。因為呢啲都係啲辣嘢啊，咩湖南粉啊、螺絲粉嗰啲嘢。呢啲就分別啦。還不如啊啲奶茶店。不如飲下奶茶。行過都聞到嗰啲辣嘅味。啲辣味。打邊爐嗰啲。串煲嗰啲9毫子一串，又係嗰啲辣嘅。招聘啊！廣州咁嘅價啦。嗱，經典公式3就唔使，仲有辣140師啦，都算過應該哇！算係咁咯，即係間店都有啲人儲下。
哇，咁誇張呢間！後生仔喺度食，哦，泰國菜，泰國菜呢邊，我越南菜。哇！真係咁誇張，係咯，幾生意啊嘛。好生意啊！其實感覺啊，比廣州仲誇張啊！其實廣州仲唔捨得使嘅。係啊，唔係即係有時啲商場未必有咁多人先啊。一個牛腩飯30零咁啊，咖喱飯30幾，都係啲東南亞菜多。豪華套餐2個人150，西餐嚟嘅西餐。行下一邊，火鍋。喂，幾多東南亞菜喎佢？呢邊係冰室。158，我都幾多嘢食喎，158。烤活慢先做，啊依間可以喎睇落。嗱，東南亞菜139有呢個越南菜椰香咖喱包、烤雞或者果木烤鴨，一個沙律、4季豆，一個菠蘿飯，2杯嘢飲咁樣。就算下邊遊客嗰個上邊一層係賣咩？兒童樂園。呢一層全部都係關於家電嘅，因為附近新樓多，裝修啊嗰啲。有一個兒童樂園咁樣，食嘅喺晒落邊。最上面嗰層就冇點租嘅。咗健身室。哇！咁夜都要玩，哇！真係100蚊10次，啲細路仔嗰啲坐滑梯啊嗰啲咯，家長喺度，呢啲係裝修啊，大概1000蚊到1平方，舊房翻新，仲要拆牆啊，乜嘢都有，全包。好似開心到咩咁，笑死！兩姊妹啊！喂，唔使食飯嘅咩？啲細路仔有得玩，有得玩就得嘅啦。唉，真係食飯時間喺度玩，大細路呢啲打機嘅。我話呢層係娛樂嘅。呢啲係親子餐廳，都係啲小食類，簡餐都。剪頭髮嘅25蚊，男士20。好可愛。呢層賣衫。因為其實網店比較誇張，網購，所以我做呢啲都唔係幾好做真。即係變到賣衫褲鞋襪嘅啲人就變到上網買。最主要改變咗啲人嘅購物習慣。哦，1樓又係食嘅。
啊！呢啲價格，薯仔啊2蚊，蒜頭6個半，芒果。我兜啊，一斤網啊！榴蓮26，冬瓜個3，提子，哇！喺黑美人1蚊啫喎。黑美人1蚊啊！唉，真係可以整個黑美人啊！嗰個李錦記薄鹽豉油6個9，呢啲啊容易攞上去。嗱，冇車賣車啦，呢個係咩牌子啊？比亞迪。我一樣有社區飯堂，熟食休閒區2樓。洗剪吹就40，染啊拉直啊就168。有啲比較大嘅超市。華豐，你唔攞埋先啊！咁快已經搞咗3年，去睇下西瓜咩價錢。99，5星啊，金龍苑。老花103，啲花生油。1斤咋？2蚊6毫8一斤啊！江門㗎，咪即係呢度嘅咯，本地米啊，本地米，哇唔抵啊！嗱，嗰啲龍尖嗱，3蚊咋，真係平啊，平啊！4蚊一斤雞蛋。一排啊，芒果啊6蚊，榴蓮啊26，嗱真係有西瓜喎，嗱有啲西瓜仔，19個9一個。有嗰啲梨、番石榴、香蕉，攞一招咁樣隻隻吊住。西蘭花2個3，我都幾多嘢賣超市。菠蘿包2個幾一個啫，有壽司，咁啊應該肯定冇吉之島嗰啲靚，睇個樣啫。壽司我哋真係最中意吉之島。菠蘿包咁大，哇！呢啲奶油包3個9，奶油包係啊。越細個嗰時食嗰啲，
邊係熟食，熟食好似冇咩炒粉炒麵嗰啲10蚊一份，不過好似冇晒。哦，關啦！上邊一大袋，啲係熟食區。168咩嚟？紅蝦米，哦，蝦米1斤168，臘腸23。我呢度有餐廳喎。我社區飯堂啊，就係有啲咁嘅嘢喎，社區飯堂。乾貨海味88，哦，呢啲啊，梗係喺一德路平嗰啲嘢㗎。哇，258啲魷魚仔，哇！呢啲唔貴啊，嗰啲一定係去一德路平到咩咁。豬肉牛肉都係差唔多。一盒3條22，19，廿零蚊一斤。牛扒，買咗啲飲嘅梳打水，但係嗰個點開啊？梳打水，買咗個西瓜。啲水冇凍嘅，我嗰度啊嘛。屈臣氏嘅沙士4個9，我呢度嘛水。飲料嚟嘅喎，我有細支嘅。注意右邊嚟車。剛經過村莊，請慢一點。開平可以開摩托車，前方將通過2個路。江門啊、開平啊都可以開。景房都係6000幾蚊，6字頭大裝修啊，仲有大裝修，準驗房，偉倫醫院、開平中心醫院、海倫堡，開平華美達酒店嗰度，我哋住過呢個，幾好下嘅，仲有包食。唔知都係100零200蚊到，而家唔知，都係咁上下價錢，仲要包一個早餐。跟住我哋今次係住呢一個前邊，唔係呢度，前少少。哦，呢度即係大潤發昌大昌。城市便捷酒店，係幾方便，左邊係昌大昌，幾好啊！呢度仲有充電添，右邊。新城區啊，呢邊係巴士站。哇，好多巴士喎！前邊仲有車返香港。哦，城市便捷酒店啊，係都係啲連鎖酒店。哇，隔離嗰個3房又係6000幾蚊包裝修。嗰度未買，我哋上次嚟睇過啦。黑媽媽。依家間住。隔離仲有啲星空集市，晚黑。係夜晚係唔開。星期6日可能會開。唔知。哇，好旺啊！對面又有星巴克啊，呢個叫東薈城啊，超市啊，咩都有，麥當勞。